星期六朝頭早啊，而家咧就未夠8點鐘啦。咁早起身做咩咧？咁啊，上次換完寶馬嘅嗰4條胎啦，今次咧就到呢架麥卡啦。2條後胎咧我都要換翻嘅，因為咧嗰個排水坑咧已經好薄啦，已經好淺啊，唔夠深啊。咁啊，為安全起見都要換噶啦。呢條胎應該都用咗3年幾4年嘅。咁買翻嚟嘅時候咧，部車就當然係跟呢套胎啦。咁啊，問題就係咧，原來前手車主咧用呢 set 胎咧後胎咧係配錯鞋啊。咁啊，而家用緊咧係265/40R21。咁其實21寸咧就應該係用295/35R21嘅。咁所以今日咧就走去配翻一 set 呢一套嘅即係後胎。咁前胎咧就仍然可以用得喎。咁所以就唔換住啊！咁今次都係啦，去翻呢個 Quick Fit 啦，咁就喺 Bletchley 嗰度咧。咁同上次一樣咧，除咗換胎同埋咧4輪定位之外咧，佢又送埋一個免費嘅冷氣啦，同埋呢個 brake 嘅檢查喎。咁啊，服務都唔錯，搞咗個幾鐘頭啦。今次咧就冇特別去揀邊隻牌子嘅胎，咁啊用翻咧原廠配置就係米芝蓮 Latitude Sport Free 啊。咁啊循例上網查下啲資料啦，見佢嗰個表現都唔錯。咁最緊要就配翻啱個 size 去用啦。咁就換翻啱呢套胎啦。而家就係295/35R21啊。一路揸翻嚟嘅時候咧都幾舒服。咁啊新胎應該就真係舒服啲嘅，冇咁蹬嘅，亦都靜啲嘅。睇到295/35R21，搞咗個零鐘啦，做埋呢個4輪定位啦，好似上次咁啦，咁搞掂晒，着翻啱對鞋。